做 marketing 嘅，每日咧都有好多嚟自世界各地嘅人嚟到呢個樂園裏面尋找快樂喎。華特迪士尼咧就係憑住呢一啲真理嘅碎件，講夢想啦、信心啦、理念就已經咁成功。但係呢啲成功咧都唔及麻麻你，讓我哋咧可以明白到真知識嘅全面，有一個正確嘅世界觀，同埋知道生命嘅真正目的，讓我哋可以尋找到真正嘅快樂。嫲嫲，多謝你啊，讓我哋有一個咁真嘅信仰樂園，讓我哋個個都信仰成真。嫲嫲，生日大喜樂！呢度就係我做嘢嘅地方啦。做我哋呢行，經常會遇到啲宣告積極嘅病人，有時氹下佢哋食藥啦，有陣時勸下佢哋戒口喎，即係少啲愛心同忍耐都唔得噶。我覺得我自己都幾忍得噶。自從信主返石安之後，知道嫲嫲喺建立教會以嚟，一直遇到唔少嘅逼迫，但係都無減到嫲嫲對神嘅愛，並且因為愛嘅緣故，嫲嫲願意不停咁去忍耐。相比之下，我所遇到嘅真係蚊比同牛比嘅。嫲嫲成為我效法嘅榜樣，我以將我嘅愛心同埋忍耐去感染身邊嘅人，傳揚神嘅大愛。嫲嫲，我多謝你，祝你生日大喜樂！我個問你實唔實工作員？我最主要工作喺啲產品入面，一後以為做人測試嘅部分，然之後將嚟改變製造，嗰個做人測試嘅樣，之後交俾下一個做人快嘅工具。每一個工作需要謹慎咁喺產品入面分翻個唔同嘅部分出嚟，然之後快工作人順利咁進行，個個用咗成績俾客戶，喺公司同客戶都能得到最大利益。我哋牧師嫲嫲只係超勁嘅靠資料搜集分析員。我哋睇幻想到可能就機頭箱出現我出嚟嘅嘛。你喺努力咁著上呢隻咗完備，我份身完成呢個信息，用更多唔同階層、同學歷、年齡人，我都去提醒。雖然間就係牧師，主耶穌嘅基督就係翻嚟嘅時候，係真係最後悔嗰個機會。多謝話咁用心預備。謹慎預備呢套信息，多謝，祝你生日快樂！我做汽車維修師傅，聽落好似好專業。簡單嚟講係車換油換零件，我對車頭到車尾、車頂到車底、車內到車外都了如指掌。可能大家唔清楚，呢件零件壞咗，如果唔換，足以影響全車運作。輕則引擎拋錨，重則炒車 total loss。就好似嫲嫲為了保護羊群，將所有壞物扯走。將一切好嘅因素放入去，將死車修成跑車，一直就順嘅路上飛奔前去，所以好多謝你嫲嫲。嫲嫲生日大喜樂！我係一個會計文員，每個月要完成好多報表，喺唔同嘅數據裏面分類、歸納、分析、總結，當中都會遇到好多嘅問題，慢慢逐步嘅解決，先至有得出最準確嘅數字。就好似嫲嫲牧師你咁。多年嚟為教會盡心盡力嘅，從一啲深奧複雜嘅聖經資料當中，為我哋分析、應用、整理，最後教導我哋。當中都會遇到好多問題，但係你都好有策略咁樣幫我哋解決同埋安排。目的就係為咗要我哋輕輕鬆鬆咁樣學習真理。嫲嫲牧師，我願意效法你嘅盡力同埋委身，傳講福音。祝你生日快樂！細得多啦，每一個話題咧，佢由2009年嘅 camp 開始，分享
在香港嘅消防員淨係識打大口啊，有好多時佢哋都要做呢一啲要體能訓練 keep fit 嘅。其實喺香港咧，每一個消防員佢哋大約1年嘅時間裏邊咧，可以救到4.6個人，跟其他救貓救狗、處理交通意外啊、鋸船等等咧，就更加不計其數。有好多時咧，仲要入火場同火務等嘅，係咪好勁咧？但係嫲嫲牧師你就更加勁啦！你一個人肩負起牧養我哋3000幾個人嘅責任，以一種竭力咁樣去準備2012信息，等我哋可以警醒，等候神嘅翻嚟。咁我一定會好好咁樣去入牧師學習，除咗救人嘅生命之外，仲要救埋佢嘅靈魂。加油！我係一位設計師，我工作咧就係負責做後邊嘅 showroom。做呢個 process 最緊要就係大膽創新，有 sense 有 taste。要做出唔同類型嘅 showroom，去滿足唔同客人嘅需要，就好似嫲嫲你咁設立多元化嘅教會，有 daily 去滿足我哋嘅靈魂體，有 Sync-Calling Forum 俾我哋互相交流，再設立唔同嘅部門，提供侍奉機會，讓我哋可以互相學習。嫲嫲，你真係又大膽創新，有 sense 有 taste 啊！嫲嫲生日大喜樂，耶！我係一個學生，日日返學放學做功課，返學放學做功課，返學放學課外活動做功課，同返學放學做功課，讀一啲對將來都唔知有冇用嘅書，遠遠都唔及嫲嫲牧師教我哋嘅全方位多功能恩膏滿日嘅信息咁勁，又實用啦，又開啟智慧喎，唔使飲含有 DHC 嘅奶粉都可以腦筋通晒啦。多謝你呢位老師嘅教導啊！我將來咧一定會咧做一個好學生嘅，成為門徒去貢獻翻教會啦。祝嫲嫲牧師生日大喜樂！喺呢個市場咁急速、資訊咁發達、全球一體化裏面，其實一個資訊已經可以令到人哋好開心、好雀躍，或者令到成個市場崩潰，或者佢哋生命裏面未認識到神，未知道神嘅真實。但係我哋不但只可以認識到神嘅真實、神嘅愛，更加可以聽到呢套咁震撼人心嘅2012信息，讓我哋可以做一個警醒嘅智慧人。喺過去咁多年嘅嫲嫲嘅付出啊、委身裏面，我哋好深深感受到，佢亦都行喺呢個時代嘅尖端，好似 Sync-Calling 啊、Daily 啊、波林啊、2012嘅感人短篇啊、VO。讓更加多人嘅認識神嘅真實、神嘅愛，仲有當然唔少得嫲嫲分享神嘅話語啦，讓我哋越嚟越似神，更加愛神。嫲嫲，多謝你，嫲嫲生日快樂啊！我被救贖離罪，進入美善恩典愛裏，因主救助我，將污穢罪惡洗清淨除。